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講下點樣去建設一個關懷共融嘅社會。隨住我哋人口老化咧，到2050年咧，絕大部分嘅人口咧都係60歲以上噶啦。到時嘅人口係咁倒掛三角形嘅，咁啊60歲至90歲咧，90零歲咧就係差不多可以去到45% 嘅人口嚟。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面咧，我哋就要諗下，我到時都90歲啦，90零啦，咁到時點搞咧？如果我有幸仲繼續活住喺個社會嘅時候，咁我就會諗下，到時我行動冇咁方便噶咯噃，我體力冇咁好咯喎，可能咧就係眼又唔睇得好清楚啊，耳又聾啊，聽嘢又唔係好清楚啊，喺種種生活限制底下咧，我又會覺得會唔會少少唔開心咧？或者係覺得去問下人生咩意義咧咁樣？咁好多時我諗長者咧，就成日都係諗佢哋會咁樣嘅，但係我哋要去諗下，轉眼一世就行完噶啦呢個旅程。咁人生好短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可以捉住每一日都可以活得精彩呢？咁所以我哋喺媒介裏面都有好多我哋嘅長者，胡楓90歲都開演唱會啦，係咪先啦？咁所以我哋喺好多我哋而家現生嘅社會裏面咧，都有好多長者咧，都係俾到我哋好多衝擊啊！就話老咧唔使老而不嘅，而係我鬧人老而不咩意思啊？就話係老而不死啊嘛，即係嘥米飯啊嘛。咁而家事實上咧，好多老人家咧都係有好多貢獻嘅喎。啱啱大陸嘅出咗一個90幾歲嘅網紅啊，就係去推動呢個新疆嘅文化嘅。佢咧10年前咧就係老伴咧就係過咗身，剩翻自己。咁佢哋又啱啱去咗新疆旅行，咁佢哋就留低喺度啦。咁又畫畫，然後做好多嘢推動新疆嘅文化、傳統啊之類咁樣。而家都唔知幾紅啊，90幾歲。咁所以我哋要去諗下，當我哋老嘅時候，咁係會自己有時唔接受自己啦，有時會猛整啦，有時會病痛啦，咁係會有唔開心啊，會喊啊，會嬲啊，會唔捨得啊，咁好正常啫。不過我哋其實最想係點啊？我哋最想就係喺呢個社會裏面，當我哋年紀大啲，去到生活末期嘅時候，可以喊可以笑噃，亦都可以我經過好多苦澀啊困難啊，我哋嘅心裏面仍然都係甜嘅。咁生命咧其實就掌握喺我哋嘅手裏面。咁所以當我哋老嘅時候，我哋都係要 have fun 嘅，要開心嘅，要玩得、食得、行得、走得、傾得、成全得。我哋將我哋覺得重要嘅嘢可以傳俾其他嘅朋友或者下一代嘅。咁點樣可以行得食得呢？咁呢啲基本嘢啦，就係你梗係要做運動啦，因為我哋嘅肌肉呢，大部分都係喺臀部同埋大腿嘅，所以每日都要行路呢，至少行半個鐘頭、1個鐘頭咁樣咧，散步啦，去下大自然啦，行下公園啊，呢啲都係好緊要嘅。當然做氣功啊、耍太極啊、健身啊，呢啲全部都係需要。因為點解啊？個身體咧，主要嘅開心快樂荷爾蒙咧，都係啲肌肉度出嚟嘅。如果我哋太少肌肉，隨住年紀大會肌肉流失啊嘛，咁所以我哋係好重要咧，就係要去達至到我哋係可以保持翻我哋肌肉流失嘅話，都唔好咁快，或者甚至仲可以長翻多啲肌肉，每日都可以開心玩，做你自己中意嘅嘢。然後咧就係同你啲朋友一齊相處，咁所以咧就係食得要點啊？喂，保持啲牙齒健康啦。我哋要去做練習，令到我哋吞嚥嘅時候咧唔會好大困難啦。我哋
有好多嘢咧係可以做，係可以預防，令到我哋最終嘅目標就係無疾而終啦，就係最後嗰日都係可以開開心心行得走得，食到少少嘢，傾到下偈，咁然後咧就離開。我有一個朋友咧，就係佢爸爸咧就係有癌症嘅，咁係入咗個醫院。咁咧，但係咧就係佢最後一日咧，佢都係食完早餐，自己拎咗嗰個碗同埋個杯咧，拎去廁所度洗乾淨，又擺翻喺佢嗰個床側邊，咪有個架仔咁樣啦嚇，擺喺度，揾個毛巾仔冚住佢，然後咧就瞓上床，拉埋被，咁樣升天。你話咁樣係咪最正咧？所以我哋個目標就係活到最後尾嗰一日，都係要開心愉快有控制，而祝大家可以開開心心咁活到每一日每一天喺呢個世界上。多謝各位。